㗎，食太多啦，個肚變得好圓啊！我都係啊，喺屋企呢，一直喺度食零食，條褲都就嚟着唔落啦。我哋兩個一齊跑步啦，將呢啲肥肉減走佢。好啊，將啲糖同埋蛋糕全部減晒佢。3, 2, 1, go！我跑唔喐啦，而家好似個氣球放咗氣咁啊，瘦晒嚕。係啊，咁先可以一齊變瘦變健康噶嘛。咁聽日再一齊跑步啦。你記得要少啲食零食，同埋少啲飲汽水喎。跑步嘅手語係咩呢？跑步，跑步。下星期一再見，拜拜。